趣你自己留意下啦嚇。好啦，嗱入到呢間照棚啦，咁呢個照棚咧，我諗唔使多介紹啦。但係如果你睇 YouTube 又好，睇 Facebook 又好啦，呢個都係成個照會嗰個重心所在，都係最搶眼嘅地方。有幾大？我唔記啦，因為佢用咗幾條竹啊、幾多條杉啊、幾多塊木板啊、幾多塊星鐵板咧，係以萬計嘅。但係我可以話一句，今年呢個棚一個棚等於一般啲神誕或者普通嘅太平清醮嘅4個棚咁大。一個棚等於4個棚咁大，咁你可以知道幾大啊？係啊，咁你做咗搭咗成個幾月㗎啦，好犀利呢個棚。咁啊竹棚搭竹棚係一個香港嘅非遺啦。咁啊呢度你大家留意下啦。好啦，咁呢個棚嗰個設計咧，呢個棚嘅設計咧喺最撚尾嗰度係一個我哋叫經壇啦，就係成個照記住係宗教嘢。所以核心就係嗰堆嘢嗱，其實呢啲嘢都係佈置嚟嘅啫，記住呢啲係佈置，真正嘅核心就係師傅念緊經。如果師傅道行唔夠，念經唔得，偷經，咁就麻煩啦。但係師傅講呀嚇，但係所以最重要嘅就係師傅念經，呢個先係成個照嗰個核心所在。OK， 咁每日師傅幾點鐘念經咧？由朝到晚7點到夜晚11點，好多頭經嘅。好多堂經嘅，好啦，喺念經嘅時候，跟住佢有好多科儀啦，好多科儀嘅時候，咁錦田咧啲鄉民咧就要跟住啲師傅係念經嘅、誦經嘅，佢哋唔識誦啊，但係佢哋要上香。有4年嘅齋菜、齋盤，喺香港嘅村民落會在喺聖國大會。啲鄉民成個而家成個錦田打照係一個人應該講係有9條村㗎嘛，9條村得唔得？呢個咩嚟㗎？呢個？應該係主記者。係咪？你係咪咩㗎？我導賞團啊！我嚟聽集下。唔得㗎，唔可以嘅，係。唔好意思啊。私人嘅。聽我講啦嚇。咁咧，念經啊，首先話念經係最重要。係啦，每日念經嘅時候咧，就要有鄉民去上香嘅。咁咩鄉民先至有資格跟師傅每日呢6日裏邊由朝到晚上香咧？嗱，呢個尊榮嚟㗎喎，唔係啊，係佢所有嘅，唔係喎。今日有齋菜，仲有幾十年齋餸，攞各位鄉民村民友，只要需要咗之後，你過嚟打會排隊攞啦。好啦，係咩咧？就係元首先至有資格去跟道長每日去上香。咁錦田呢個元首咧係有60個嘅。嗱，元首呢個名稱咧係所有嘅照會都會有嘅，意思就話拜神代表。而錦田咧係有60個拜神代表，60個拜神代表。咁咧有啲村係1個，有啲村係3個，有啲村係5個，有啲村係10個。咁錦田咧其中一個最多嘅，60個。好啦，咁咩人先至有資格成為呢個拜神代表咧？唔係錢多，唔係夠惡，唔係舉手，係要問杯。問邊個杯啊？邊個話事啊？紂王義公，所以咧，佢哋做元首咧，係喺每一年嗰年打照啊，挑選元首咧，喺每年新年嘅時候，佢哋會揀一個好日，喺紂王義公孫入邊，大家排隊喺神位面前問杯，邊個攞到聖杯最多，符合到做元首嗰個資格嘅，咁先至可以上去。係咪一定男㗎？一定要男人，冇女人，但係年齡不限。即係你咁細，你有本事，你都可以去。好啦，不過。
杯個得，打完杯之後咧，可以由佢老豆頂噶嘛。嗱，呢種就叫做柱頭制。逢係新界嘅圍村咧，打完手都係有所謂嘅柱頭制，一條柱。咩叫一條柱啊？即係一家人，縱使佢哋分咗家，但係兄弟叔伯子侄係有血緣關係噶嘛。呢個就係柱頭，所以。所以，當任何一個男丁佢打完手成功咗啦，佢就係元首啦。但係嗰個柱頭就係佢嗰個家族裏面輩份最高、年紀最大嗰位。所以咧，如果佢有塊榜嘅，嗰個榜嘅第一個名就係嗰個人嚟嘅，就唔係打杯嗰個，明白？嗱，仲有一樣嘢喎，6日打醮，朝7晚11。好金㗎，仲有咩？起都係好啊，你要貴啊，唔好話貴啊，我俾你坐啊，要你坐足一日啊，劈都腰骨痛啦。所以咧，柱頭就係發揮另一個最好功用啦，就係可以打摔角嘅接力啊！你嚟啊！到你啦！係啊，譬如話阿爺朝頭早做早課，好攰啊，阿孫，阿孫即刻換件長衫，阿爺我頂。因為我同一條柱，明白？阿侄你攰啊？阿叔頂你，阿叔又上去，明白？嗱，我哋聽日行香，哇行幾里喎，老人家行嘅，阿仔你去，係容許嘅，喺柱頭制之下係容許可以咁做嘅，呢個就係聰明民間嘅聰明。好辛苦，今日食齋啊，食齋齋，食咁多係齋喎，好攰㗎嘛。係咪啊？係啊！嗱，所以係啊，入醮場有好多禁忌嘅，頭先唔記得講，呢度講翻。嗱，記住，上我堂又好，聽我書都好，除咗講召會，我都要講禁忌。而家自由主義個人主義好強勢，但係當你去到一個醮場嘅時候咧，大家一定要尊重當地嘅民風習俗。醮場係一個宗教場所，人哋花成千萬打場醮，梗係想平平安安、順順利利完成個醮啊！所以第一件事就係要戒口，一定喺場裏邊要食齋，每靜雞攞啲雞髀入嚟啊咁樣，好大件事啊！真係俾人趕走㗎。記住，呢個唔係話呢個要尊重當地嘅民風習俗。好啦，跟住要講另一樣嘢就係頭先我哋咪去咗嗰個神壇嘅，喺一個醮場裏邊有好多有神嘅位置。我私下希望唔理你哋有冇信教，因為有冇宗教嘅信仰，落到人哋一條村度，有咁多神靈喺度。如果你想影相又好，或者你去睇咁又好，可以嘅話，唔需要上香，獻身打個1，呢樣係對嗰條村嘅一種尊重，明唔明白啊？仲有喎，好功利地啦，好功利地同大家講一樣嘢喎。當一個村民佢唔識國校，但係發覺你去到佢條村嗰度，見到佢嘅神靈，見到佢啲嘢，你識得俾個1喎，佢會點睇你啊？有料到，識門路，懂得民間風俗，尊重我哋條村，咁係咪個氣氛咪好好多啊？係咪啊？去到老馮嘅呢部機，都走咗去，係冇人會及你嘅，但係始終個感覺，記住，你哋係賓，人哋係主，我哋要分主客，記住啊！嚟到啲地方要知道禁忌啊！有啲位話唔想上，等於庫房話唔準入，唔好偷入去，梗有原因嘅。人哋做咁多嘢都係歡迎你嚟俾面上光，大佬唔通我刻意刁難你哋咩？但係醮就係醮，宗教場所就係宗教場所，中間實際上係有好多禁忌。好啦，講多一樣嘢禁忌，最尾嗰日18號係會有台大士王，頭先行過啦，係咪啊？睇過大士王啦。嗱，睇我講個醮係清醮啊，但係有人可能問啦，喂，大士王唔係趕鬼嘅咩？
咁你又話星象怪神，咁點解有鬼嘅存在咧？嗱，呢種鬼就唔係祖先嗰隻，係附近嘅孤魂野鬼，嗰啲係冇人祭祀啊，好慘啊，係冇飯開啊，冇人理啊，平日瑟縮喺嗰啲山邊啊，好啦，鄧氏家族10年一次喺度施優，係點解啊？係做善事啊，開個基金俾啲錢佢哋啊，好啦。嗱，但係咧又驚佢哋喎，發覺有免費喎，亂曬蝦咪搶嘢咯，所以民間就要整個大士王喺度管理秩序啊嘛，所以就出現咗大士王嘅指責啫嘛。好啦，但係喎有啲鬼咧係零舍百厭啊嘛，係唔聽話噶嘛，佢匿埋喺圍入邊，匿埋條巷裏邊，嗌唔出嚟啊，嗌唔要啊，咁點啊？咁於是乎咧，民間就諗呢個方法啦，就係抬個大士王，逐條位去巡，逐條巷去巡，嚇佢出嚟，逼啲錢俾佢使，逼佢食buffet，係咪啊？咁於是乎就係個所謂嘅民間嘅巡大士嘅遊嗰個程序啦。嗱不過巡大士係有禁忌嘅喎，禁忌係咩啊？第一，唔好嗌名，除非嗰個你好憎，好憎佢啊！喂，有邊個到咗啦？黑人我整佢啊！咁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嗱，你哋有心機，當晚如果係18號7點鐘嘅巡大士啊，你留意下，邊個，唔係佢哋冇禮貌啊，係佢哋遵守禁忌，唔敢講名啊！邊個，咁啊邊個係咪啊？好啦，第二，女性，佢哋會同你講。行開，唔好行咁近。嗱，記住，唔好以為佢哋係歧視女性，冇呢回事。其實佢哋係非常咁溫柔，因為佢哋係保護女性。因為點解咧？相對嚟講，女性係較為柔弱。如果有風情，有啲古古怪怪嘅嘢，男人就頂得順啫。女士可能剎那間頂唔順㗎嘛，咁你咪中招啊！所以佢就寧願行開少少，唔好咁近。但係你知啦，新界人咁曠野咁大，平日講説話梗係要大聲啲噶嘛，唔係點聽到啊？咁抗，咁你感覺就好似好粗魯咁樣，係咪啊？其實唔係嘅，佢背後係一種溫柔，係對女性嘅一種體貼，明唔明白？背後係咁嘅意思，千祈唔好俾啲近代嗰啲咩女性主義啊、咩歧視主義講住咯。民間風俗唔係呢回事，其實係保護你。所以唔單止係女仔㗎，細路仔都唔俾睇，就係咁解，因為佢係細路仔。不過時移世易啦，女性今時今日，你唔好咁企得咁埋，後啲遠啲叫冇問題，條位都冇問題㗎啦，條村都冇問題㗎啦，明唔明白？你又唔好喺船度啊，拱住佢啊，企得咁埋，咁佢係驚㗎嘛，就係咁解啦。所以話明白背後嗰個真正含義啊，唔好嗌名。女士唔好企得咁埋，咁就得㗎啦。不過由於錦田鄉實在太大啦，成個台大士咧，起碼排個幾2個鐘，所以如果你有興趣跟嘅話咧，都要自量下嚇。因為點解咧？嗰啲男士行得好快，咁咧有時跟唔到，咁跟唔到咧，咁就冇計㗎啦，咪要辛苦啊嚇。請問一變發財嗰個係咪同樣意義啊？你問得好，我正想講呢個問題。嗱，頭先你見到個鬼王喺度啦，隔離咪有個全身白色嘅一件發財啊！咁呢個真係民間所謂嘅白無常。喂，白無常喎，咁有啲陰嗰邊嘅喎，點解擺喺度咧？嗱，講真，阿佳哥咧搞咁多年風俗咧，我都唔明白嘅，唔明白點解當年咧啲村民村民就唔會主動擺喺白無常嘅，就係一定係以前嗰啲我哋叫做儀式專家。即係話南無又好啦，道長又好啦，或者風水先生又好啦，係佢哋 suggestion 係咁嘅啫。咁擺咗之後可能好喎，咁咪擺咯。咁點解唔擺黑無常，擺個無常啊？因為佢一見發財啊嘛，發財咧都係財神。仲有啊，你有冇見到佢造型啊？嗰條脷好長啊，有利啊嘛，生利啊嘛，明白啊？呢啲就達文西密碼嚟㗎嘛。好啦。不過咧，嗰個棚咧個搭嘅嗰個興建咧，喺
照場裏邊咧，其實係有講究嘅。頭先我講過，神棚會向住嘅照棚，因為睇大戲啊嘛。咁點解有朋友可以問佢點解側咗嘅？因為呢個棚啊，今時今日呢個位係捉過嘅。因為咧要就消防條例留翻條路俾消防車過，所以佢扭歪咗啊！以前係對到正㗎。咁啊唔好理啦呢樣嘢。咁大士王咧，一般嗰個搭棚咧係唔可以向住有人住嘅地方。係啦，即係向新山級啊、墳場啊或者屠房啊嗰啲啱啦，明白？一件發財冇所謂嘅。可以向村嘅，因為發財啊嘛，日日都發財啊嘛，真係冇問題嘅，就係咁解啦。係啊，有呢個講究嘅啲村係。OK， 好啦，嗱，咁啊講完呢，我哋講下跟住啦，經壇之外啦，咁你會留意到喺經壇嘅兩邊係有兩個好似房嗰度睇嘅。咁我哋睇下左手邊啦，係華山木偶團，咁啊做木偶喎，而家開始做緊啦。喺非物質文化裏邊，有神功戲一樣。神功戲顧名思義啦，做俾神睇嘅。咁啊，一講神功戲，好多人舉手啦。粵劇、大戲係木偶都係神功戲，即係都係做俾神睇嘅。甚至喺上世紀和平後，直到70年代，唔少新界嘅鄉村嘅打醮都係做木偶戲。係因為香港經濟發達咗、富裕咗，大家有錢咗啦，先慢慢改做粵劇神功戲。咁以前做木偶戲咧，咁啊可能有問啦，喂，咁既然有人做神功戲，做大戲咯，佢做乜鬼嘢木偶戲啊？都冇乜人睇㗎啦，都冇乜人識人欣賞㗎啦，咁樣。嗱，呢樣嘢就牽涉幾個原因啦。第一個原因。傳統，我哋啲神明幾百年嚟都係睇木偶戲，突然間你整個粵劇，我真係唔係好，我驚佢唔慣啊！我驚佢唔慣啊！所以點都好，錢就唔使得多，繼續做，此其一。第二，如果閣下係一個召會嘅負責人，或者係話得事嘅人，你敢唔敢咁輕率，突然間 cancel 咗裏邊有啲項目咧？呢樣就牽涉入政治正確嘅問題，係好現實嘅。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你嗰啲話，雖然你係好有道理，但係你 cut 咗一啲嘢，萬一有啲不如意事發生，咁會賴乜嘢啊？咁如果你係一個話事人，一個做行政嘅人，你會唔會冒呢個險啊？就係因為有咁嘅原因，所以我今日仲睇緊木偶戲。好啊，第三樣，神功戲如果做大戲嘅話，有女花旦㗎嘛。嗱，以前係全部男性做嘅，直到薛馬爭雄，即係1920幾到30幾年嘅時候，因為要鬥爭，大家爭生意，先至開始有女花旦。但係問題嚟咯喎，其實同招牌亦經一樣嘅啫，全男性一定冇每日唔方便嘅日子，但係你女花旦你就一定有啲可能會做到唔方便嘅日子。咁呢個棚佢覺得係唔潔淨啊嘛，但係木偶就冇呢個煩惱啦，一定潔淨，係咪啊？所以種種嘅原因令到木偶戲到今時今日仍然出現。不過隱憂好大，因為而家目睹嘅呢一堂係香港碩果僅存嘅木偶戲，即係呢個叫做我哋叫做傳統木偶，即係個呢個佢講咩像啊？高腳木偶啊？手托木偶係啦，手托木偶係溫嘅only one㗎。睇得好睇，拍得好拍，幾悶都好，都要影多2張相。因為你唔知下一屆或者另一個照仲有冇得睇㗎，係啊，因為咧係啊，因為點解咧？成傳係好大問題，係佢個瀕危係嚴重過熊貓㗎，係啊。好啦，
望下嗰邊最右手邊，你見到兩個燈籠，有黃色嘅帳個帷幕嘅係咪啊？嗱，嗰度又另一個古仔啦，裏邊係供奉咗錦田鄧氏家族9條村4房人一個共祖，呢個共祖叫鄧洪儀，佢係明朝朱元璋嘅時代嘅人嚟嘅。佢哋每年打醮一定喺祠堂迎請佢嘅神主牌擺喺一個醮牌入邊，以方便佢啲子孫去拜神。子孫去拜唔係邊個拜神，係祭祀。呢個神主牌包括鄧洪儀同埋佢2位太太，大夫人係姓張，二夫人係姓郭。咁呢我行過，你可以及一及。好啦，再望落嚟，你會見到兩邊有啲花牌啊，燈光着晒，好靚嘅裝扮得。嗱，呢個咧我哋叫做工廠。工廠咧有啲寫個工咧就阿公個工，有啲係貢品個貢。咁無論點都好啦，其實作用都一樣嘅啫，就係嗰啲鄉民嚟到拜神，啲村嘅時候好遠噶嘛，來回好辛苦啊嘛，佢又設啲棚廠喺度，攞嚟擺雜物、擺龍獅、擺嘢食，等啲人拜神嘅時候可以休息，因為喺拜神成日噶嘛，要揾地方休息噶嘛，於是咪喺口裏邊休息咯。但係時至今日，多咗一個用途，就係咩咧？就係俾大家參觀。所以咧，爭妍鬥麗啊！大家用盡心思，裝扮到非常嘅美輪美奐，仲傾盡嘅家當，佢哋好多秘密，平日收埋啲古董，拎晒出嚟擺喺度，眼看手不動啊！記住，好多正嘢，我唔講係咩啦，睇你自己識唔識去揾啊！好多正嘢，舊相又有啦，古董又有啦，字畫又有啦，好多嘢嘅。咁你咧，佢哋係好歡迎大家去欣賞嘅，記住。咁咧就係咧，邊咧就6條村咯，唔係6戶人咯，6戶。因為咧，佢呢度9條村啫，但係分為6隊人啦，我哋6堆啦。佢哋依然我虎字嘅。咁點解唔係9堆啊？因為裏邊有4條村，人口相對冇咁多。咁佢哋咧就谷埋一齊，就做一堆，咁呢叫虎。所以佢哋加埋9條村就6戶人啦，就係咁解啦。咁因為以前咧要夾錢㗎嘛，唔知夾錢啊，仲要做咗元首啊，係要幫手去搭棚，係要借凳借台出嚟㗎，所以你屋企冇家底係唔敢打元首㗎。今時咁你又唔使啦，阿公有，所以喺呢度咧就錦田咧係阿公俾錢打醮。好啦，不過咧又要提一樣嘢喎。好似今日你見到呢個咁宏偉嘅醮棚，其實香港唔係淨得錦田係有財力、人力、物力可以搭呢個棚嘅。香港有好多鄉依然有咁嘅能力嘅，但係佢哋同錦田嘅相差係一樣嘢，就係地，錦田而家你睇呢個地，佢哋叫做大沙頭。係可以發展嘅，如果發展嘅，做個錦繡花園出嚟都得嘅。但係佢哋唔發展，目的為咗10年一次打醮，俾你哋踩場。呢樣你就可以知道錦田鄧氏對呢個醮會嗰個重視程度。平日呢個係咩啊？旅行車停車場嚟㗎咋，佢完全可以發展㗎。發展點解咧？佢冇咗呢個場，根本就冇得搭個咁大嘅棚。你睇下其他村啦，我去過咁多個村，好多村或者好多鄉或者好多地方，就係因為冇地方啊，逼住喺咩啊？喺球場、公園、山卡拉嗰個邊緣嚟做醮。衙前圍市區嘅喺間荒棄咗嘅學校入邊做醮，能夠有個咁大嘅場，先至能夠容許佢哋有咁大嘅發展，先能夠做到全香港最大嘅醮棚出嚟。所以呢樣嘢背後你都要了解到鄧氏嗰個苦心，明唔明啊？明白啊？你冇呢種咁嘅堅持，大家喂係喎，要打醮喎，咁緊要喎，先係嗰度塊咁大笪地，你先有得嚟睇下咁宏偉嘅建築啊！OK 嗱，大約我都講到後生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繞住個邊